喂，而家16,000嘅單價，總價400萬左右就可以買得呢個情侶路海景一線250幾方嘅大平層喎。16,000真定假？真係真嘅，珍珠冇咁真。嗱，有套路嘅，我覺得冇咁簡單嗱，仲嘅。有一樣嘢嘅，佢首期咧20萬就搞掂啦。有冇咁大夾乸隨街跳啊？呢度又真係市區嚟嘅喎。係啊，呢度翻到拱北應該係20分鐘左右。嗱，你哋啲地產路嘅套路我知啊。流程點樣先？咁16,000肯定係矮啲嘅。 OK 啊，你又冇睇咁樣嘅，佢16,000咧係2到4樓。咁如果係都話啲地產路好多套路㗎啦。咁你估下5樓幾錢啊？嗱，5樓18,000。咁我覺得16,000同18,000之間個差距又唔係好大喎。咁我哋而家係嘅呢個示範單位咧，佢35樓望出去個 view 係完全唔同嘅喎，同4樓兩個概念嚟嘅喎。我諗呢一個 view 可能要去到35,000。16,000同35,000喎，你帶我嚟睇板房，睇35,000均價嘅板房，但係你同我講呢度有16,000嘅嘢。但係咧，佢相比之前咧，其實矮層都去到32,000嘅。咁其實佢相比之前嘅價錢，其實都係降咗一半㗎啦。我有問題。啊，咁佢4樓嗰啲睇唔睇到海景先？嗱，4樓係一定望到海景嘅。 2到4樓都可以望。2樓咧就難講啲，但係4樓係一定望到海景。不過咧，4樓咧係平視，如果我哋而家咁高咧係俯視嘅。仲有一個好關鍵嘅，咁佢呢度咧全部都係啲大平層250幾方喎，佢有冇裝修㗎？咁肯定冇啦。嗱，大平層咧通常都係自己裝修為主嘅。咁大佬話呢個位置賣到而家16,000一方，仲想帶埋裝修？我賣得16,000一方嘅嘢，我梗係貪平㗎啦。咁其實佢而家咧相比之前係降咗價啦。咁但係其實高層嚟講係冇降到價㗎，我知道。咁有冇人買先？目前咧係剛推出嚟，應該1個禮拜未有啦。多唔多貨先？貨其實係仲多嘅，因為其實呢個盤咧賣咗我諗超過有10年㗎啦。你覺得樓下旺唔旺先？嗱，富人區咧，千祈就唔好話樓下要幾旺幾旺，咁樣咪唔舒服咯。哇！死都俾你咬翻生啦！啱啦。嗱，雖然咧呢度咧屬於呢個珠海市區嘅位置，佢係日月貝嘅旁邊，但係佢呢一度咧就唔係一個非常之中心嘅位置啦。其實可以講係市區邊皮位啦，我哋可以講。不過我哋可以出嚟睇下個海景嘅，可能要企到呢一個位置好啲。咁當然啦，同埋咧。佢嘅正前方左手邊呢個位置係一間酒店嚟嘅，咁呢間酒店咧，就算閒日咧都要1000蚊一晚嘅，佢個 view 就冇啲。我啊，唔係我紅線。不過呢嗰度咧就係我哋日月貝嚟㗎啦。咁其實我哋可以見到咧，其實好似海天公園啊、日月貝啊，都係晒呢啲位置啦。咁其實樓下富人區一般嚟講就唔會好似啲街市咁熱鬧㗎啦，乜都有㗎啦。富人區就注重 view 啦，同埋隱私度啦。同埋咧，佢呢度我哋35樓，但係其實仲係有啲嘈咯。冇辦法，你主幹到咁。如果屏幕前嘅你，真係可以20萬嘅首付喺珠海市區買到呢一個單價16,000，然後無批交付嘅現樓。唔知屏幕前嘅你對呢個有冇興趣呢？如果有興趣嘅，我哋發資料俾你。咁如果你有嘢要反駁嘅話，都歡迎人哋喺評論區度講講，同我哋一齊交流下。